嗱，對面咧行路都到咗啦，有國就有邊界啦。嗱，庫房啊，呢度對面就朝鮮，咁要行路過嚟都得啦。咁啊，呢度啊整個等啊，俾你哋啲人啊參觀下，近距離接觸朝鮮。禁止向朝方人員作出肢體語言。唉，又唔俾放無人機喎。總之各插翻支靚國旗先。和諧嘅邊疆。啲旅行團係咁易都擺低人。唉。過去游水過去揾阿肥仔啊嘛。哦，即係以前呢就渡口嚟嘅。由17個散橋，嗱，我都頭先見到有躉嘅啦，係啦。不過啲躉啊而家拆咗啦，以前真係行呢度過去嘅。嗱，俾你睇下躉先啦，最近呢個位㗎啦。對面一樣咁靚，仲有閪脱北者咩？啲柒頭喺度鳩屌流啊！看明白了，看明白了，这是粗制的。背後就係朝鮮，隔住一條河，好似沙面咁闊到咧。咁啊，比沙面闊啲啦，行過對面。以前就係嗰啲鐵路橋啊，即係鬆焦焦黐硬硬啊，就係喺度啲火車就喺度過去支援啊，抗美援朝啊。啲躉啊，散晒啦。佢呢個叫燕窩浮橋啊。咁以前我哋嗰支即係嗰個鐵路啊，係未過到去噶嘛。佢利用浮橋嘅形式啊，將啲鐵路咁啊運我哋啲兵過去啊，就喺度整咗10幾個咁啊，好似燕窩，佢叫燕窩名啊嗱，鐵路結構係嘛？50年嗰時嗰啲工兵就喺度整，跟住就我哋啲可愛的人就喺度咁樣昂首首、戇鳩鳩、氣昂昂咁就過咗去。支援啊！後邊都俾人哋炸鳩爛咗，好似都木結構嘅啫。然後個鐵絲網咧就係喺呢度有，因為呢度個位咧就係比較近啦。嗰邊咧就係都有個島，咁啊驚游水過嚟啊！屌你媽對面嘅咁撚靚。啲人咧有飯開嘅，仲過嚟托柒咩？